Hello，大家好，我係嚟自美國嘅人妻 Nicole。今日咧係用一個好沉重嘅心情咧去拍呢條片嘅。其實咧我真係第一次係用咁嘅心情去拍片。你可能會覺得點解我會都會拍一條片去講呢個雲福苑嘅大火咧？即係其實都同我幾關事嘅。但係咧，首先咧，我係想喺度咧同所有嘅逝者啦，即係講咧，希望佢哋安息啦。特別係喺場火災入邊咧殉職嘅消防員先生，都希望所有嘅傷者咧係可以早日康復。所有人都平安無事。雖然咧我係住喺美國啦，而家係住喺 LA 啦。其實咧我係由出世咧到我結婚之前咧都係住喺大埔嘅。我係住喺廣福村。就係喺雲福苑隔離嘅，而我即係由小學開始啦，一路都係有啲同學啊朋友啊都係住喺雲福苑嘅，所以好多時都會去嗰度㗎。所以其實即係雲福苑同埋廣福村都係即係大家隔離鄰舍咁樣好多時都會係來來往往咁樣啦。所以係即係今次呢一個5級嘅大火咧，係真係有好深嘅感受。睇到啲新聞之後咧，我係成日都係好唔開心嘅。我講真，我係瞓得3個零鐘頭到嘅啫。真係唔係好瞓到啊，因為係咁想即係知道係最新消息啦，所以我係一路係咁追 post， 所以係追到都天光先瞓咗幾個鐘。所以咧，其實而家係有啲殘嘅個樣，但係都係好想拍條片咧，去抒發下啲感受啊，即係同埋一個小小記錄咁樣。琴日咧，我係唔係透過呢個嘅Yahoo 新聞啊，或者係睇網上新聞去知道呢一件事嘅。其實由最初開始咧，係反而係我媽咪send 呢個火災嘅消息俾我知嘅。因為咧，其實有時啲嘢咧，好似冥冥中整定咁樣，真係夾都冇咁巧。我媽咪咧，佢唔係日日都出街嘅，就算佢出街咧，亦都唔一定係去嗰個方向嘅。但係咧，琴日咧，佢就係真係咁啱咧，係火燭嘅開始嘅時段咧，係出街喎。佢咧要去沙田咧，就係去照顧我個侄女啦。佢咧就搭巴士咧係去經過吐露港咧，係由大埔去沙田咁樣。呢個雲福苑嘅大火咧，佢係由2點幾鐘接近3點嘅時候開始起火嘅。我媽咪就係咁啱咧，就係喺3點鐘咧就係出門口開始去沙田嘅。所以咧佢搭巴士嘅時候咧，就係啱啱就係經過呢個即係佢經過吐露港嗰個方向，就係見到係嗰啲大廈咧係着火啦。佢就影咗條片，send 俾我WhatsApp send 俾我。又影啲相俾我睇咧，即係嗰啲濃煙咧已經係去到個天嗰度好犀利咁嘛。佢一 send 呢條片俾我睇咧，我都已經知道大鑊噶啦。即係因為佢好高嗰啲嘅樓層咧都已經着火啦，啲單位入邊都着火。嗰條片咧我都放咗喺我嘅shorts 嗰度嘅。我而家都唔敢睇返，即係佢 send 俾我嗰陣時，我都已經好驚噶啦。即係你燒成咁嘅話，即係裏邊啲人咧都係真係好驚啊！真係都凶多吉少啊！所以我已經好驚啊！睇到條片跟住佢係搭緊車嘅時候就已經佢架巴士咧係唔係好喐得啊？因為啲消防車之後先一架架開始嚟陸續加多啲消防車咁啊。所以我媽咪就係喺嗰個起火嘅時間咧，就已經開始見到呢件事。佢就 send 俾我睇啦，我就覺得已經好大件事，所以一路就已經快睇新聞啊，即係睇下有冇啲多啲嘅消息啦。跟住之後咧，無線新聞先去到廣福啊、雲福苑啊嗰啲地方咧去採訪。所以就我覺得真係呢件事真係好巧合啦，即係因為我媽咪唔係日日都出街啦，佢就係咁啱嗰個時候出街，亦都係睇到呢件事嘅發生。媽咪咧拍咗呢條片俾我哋睇之後咧，即係我哋屋企人
個 group 啊，咁睇到呢啲片之後咧，都係好緊張，即係我哋都有識得嘅人係住喺雲福苑啦。咁尤其是我媽咪咧，佢有個好嘅朋友好姊妹咁樣，係我嘅 auntie 咁嘅。咁佢咧就係住喺雲福苑嘅。咁我哋就我媽咪就即刻去聯絡佢，睇下即係佢喺唔喺屋企啦，聯絡到佢啦。咁開頭係聯絡唔到佢嘅。咁佢之後先至覆返咧，就係話真係好好彩咧，佢係呢幾日係唔喺香港啊，去咗旅行。咁所以咧佢就話就覆返咧，就話佢個人冇事，但係咧就真係好唔開心咧，就係佢同我哋講話即係已經燒到佢屋企㗎啦，佢知道。咁佢話佢個家咧玩完啦咁樣。咁我哋真係好傷心咯，即係好戥佢傷心。但係都叫做不幸中嘅大幸，即係佢個人冇事咯。咁即係佢去完旅行翻嚟之後，即係要慢慢處理翻佢屋企都即係燒清光噶啦。一路諗我都一路覺得好驚咧。其實呢位 auntie 咧，佢係退休人士嚟嘅，所以其實如果佢唔係去咗旅行嘅話咧，佢呢個時間即係3-4點呢啲時間咧，佢應該係喺屋企嘅。即係佢唔係話即係一定係出咗街，日日出街噶嘛，所以係好驚啊！即係諗起都好寒底啊！好想講下咧，即係因為身為大埔人咁多年啦，咁我真係覺得今次呢件事咧係睇得出咧，即係大埔人咧係大家好團結嘅，即係好幫助大家，好即刻係守望相助咁樣去即係我睇到有好多地方咧，都係即刻開放俾所有嘅災民咧，係去即係暫時係去棲身住先啦，即係俾水去飲啊，俾嘢去食啊咁樣。咁我想講咧，我係細個嘅時候咧，我就係讀呢個聖公會縣鄭夢芹小學嘅。咁我見到咧我間小學咧係開放咗俾佢哋即係延長時間咧，係俾啲災民咧去坐啊咁樣休息噶嘛。咁即係我覺得係呢件事真係好窩心咯。咁另外咧，我都係做過呢個嘅大埔超級城嘅。咁我見到佢咧，今次咧係即係24小時開放俾人去暫避啦。咁即係一個又係做得係非常之好，我真係好想讚下。同埋咧，佢哋係免費咧提供呢個充電寶啦，因為嗰陣時我都做過啦。咁如果係租充電寶咧，係要100蚊按金嘅。咁佢今次都免費咁樣租出去，咁我覺得係真係非常之好啊！即係亦都睇到好多好人好事啦。我都見到話九龍嘅殯儀館咧都係會免費咧幫所有嘅死難者咧係做一啲免費嘅殯儀服務。咁呢樣嘢我係真係非常之讚賞，十分之多謝所有去幫助災民嘅人啊單位。仲有一樣嘢咧係我係都幾擔心嘅，咁就係因為其實咁多棟樓咧都係燒着晒啦，咁即係我係諗嗰部 lift 咧即係有冇即係都燒成咁啦，應該就係都已經損害咗即係除咗屋宇結構啦，咁部 lift 都應該係即係損害晒㗎。咁我老公咧佢係做機電工程嘅，咁所以我都有問下佢咧，其實即係就算係個火咧係救熄咗之後咧，咁其實嗰部 lift 咧，如果佢係 work 嘅喐得嘅，其實即係都可唔可以使用嘅咧？咁我老公佢都話咧，其實係咁樣燒法咧，係唔用得㗎啦，因為佢個底部都已經係破壞咗㗎啦。咁所以我就諗咧，其實就算係個火咧撲滅咗之後，咁其實啲居民佢都要翻去，即係安全情況底下，佢都要翻屋企去即係睇下屋企啊，攞翻佢屋企嘅嘢噶嘛。咁即係如果係咁高嘅樓層咧，你唔搭 lift 嘅話咧，即係你要上可能30樓咁樣，你即係要行樓梯行30樓，跟住又攞你啲屋企嗰啲嘢，跟住又攞翻嚟落嚟地下，咁咪即係上上落落係好辛苦喎，即係好多層喎。咁我就係好 concern 呢一點咯，即係我係覺得好即係好唔開心，即係啲居民係如果係咁要咁樣做，係真係好慘好辛苦咯。我真係好祝福所有嘅災民，即係希望佢哋嘅影響係減到最低啦。我琴日係咁一日到黑都喺度睇呢個新聞，不停係咁睇個最新消息啦，即係希望佢可以快啲救到場火啦，即係啲人可以即係啲即係死傷嘅人數可以即係
即係 keep 到最少啦。所以我係一路睇咧，其實我係好唔開心啦。咁我睇下原來報道都有講咧，如果你係一路係咁睇呢啲新聞，係令到你個情緒係好牽動，好不安嘅話咧，其實即係你應該要盡量開始遠離呢啲嘅資料噶啦，即係睇少啲呢啲資訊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就覺得今次呢件事係都令到我係個情緒係牽動係好大啊！我係不停係咁諗啦，因為我媽咪亦都有即係 send 啲相俾我睇啦，即係佢之後要好多個鐘頭之後佢先可以返到屋企啊。所以嗰日佢都有影到啲相俾我睇，係好似火燒連環船咁嘅相啦。咁我睇到都係好唔安樂啦。所以我都想係同大家講，如果你係睇到啲新聞報道係個唔開心嘅話，都係要盡量係少睇咯。好似我今日係除咗瞓得少之外，我係食個批咧，我就係知道自己食緊個批，但我係食唔出味啊，係已經冇嚟味道咁樣，係連胃口都影響咗咯。我覺得係都幾有問題啊。所以即係我都希望大家都唔好俾呢件事咧係牽動得個情緒太緊要啦嚇。我哋都係要向前看，即係如果可以幫得到大家嘅，就盡量幫大家。作為大埔友咧，我真係覺得即係呢一個係我嘅屋企啦，都係即係非常之傷心。我媽咪咧，其實返到屋企咧，都有因為我哋住廣福啊嘛，同埋我哋都係住喺好高嘅樓層咧，所以即係雲福苑嗰邊嘅火燭咧，雖然都有一段距離，但係佢嗰個濃煙咧都係會吹到嚟我哋呢邊啊。我媽咪返到屋企都係要閂實個窗咯，即係避免啲濃煙入嚟。所以其實對我屋企咧都係有啲影響嘅，成件事都係即係一個嘅悲劇啦。我都好希望呢件個火災可以係好快就可以撲熄得晒，即係唔好再有更加多嘅死傷者。呢條片即係主要就係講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都可以係平平安安、身體健康。下次再同大家傾過啦。拜拜。